Hello，我各位觀眾大家好啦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我係 Ryan。咁今日咧嚟到路環呢度咧，大家見到個環境非常之正啦。但係其實我唔係放緊假嘅，係想同大家介紹一間喺路環鄉村馬路一間好特別又好 chill 嘅屋。究竟係幾特別咧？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。Hello，入嚟啊！咁大家好啦，今日嚟到啦路環鄉村馬路嘅一間5層高嘅獨立屋啦。咁大家一入口見到一個好寬敞嘅 sitting area 啦，會客區啦。咁其實呢個單位有好多我好中意嘅 feature 嘅，其中一個最大嘅 feature 當然就係而家畫面所見啦。佢每一層都有一個無敵嘅海景嘅景觀。咁就我哋再介紹下其他嘅樓層。咁嚟到我哋嘅負2層啦，其實呢一層咧有一個我最中意嘅 feature 嘅，咁就係我哋喺室內咧有一個私人嘅泳池嘅。咁我想象一下啦，無論係朝頭早或者係傍晚，我哋可以游完水啦，旁邊有按摩池，同一層咧我哋有一間套房嘅，咁而旁邊咧我哋有一個室外嘅休閒空間啦，無論係平時聚會啦、運動前、運動後可以飲杯嘢啦、曬下陽光、休息一下，咁所以亦都令到呢間屋點解係咁特別。咁喺3樓呢度咧，我哋有一部私密嘅用餐空間啦。好，咁我哋喺廚房呢一層咧，咁亦都見到咧個倒圓式嘅料理台啦。另一邊咧，我哋見到用餐區。用餐區另一邊其實喺用餐嘅時間都係一樣望住我哋竹灣海灘嘅景啦。廚房旁邊其實我哋有一個私人嘅小花園。廚房嘅另一邊咧，其實會有我哋工人姐姐嘅套房啦。主人房嘅樓層，咁既然佢係一間喺海邊嘅別墅咧，咁當然唔少得啦，就係有一個全海景嘅私人房啦。咁我哋今日拍攝咧，個天氣非常之好啦，真係呢個景喺澳門可以講係數一數二啦。我自己睇樓見過最靚嘅景之一。咁當然亦都有佢嘅私人嘅醫保間啦、主人套廁呢啲基本設備啦。咁相信喺呢個景醒咧，都係一件好快樂嘅事嚟嘅。好，咁其實佢喺唔同嘅樓層咧，佢會有其他嘅3間客房，其實分別都有佢哋自己嘅樓同啊酒間嘅。咁其實自己就算係一個大家庭啊，或者招呼朋友咧，佢都有好足夠嘅休息空間。好啦，咁唔知睇完呢個單位之後，你哋覺得點咧？我就覺得其中一間我喺澳門嘅 dream house 嚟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聯絡我喺畫面上面嘅聯繫資料啦。咁如果你想進一步有更加多嘅資訊嘅話，可以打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我哋希望可以喺呢個單位度同你再現場介紹嘅。咁我哋係澳比歐物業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